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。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咧講下呢個微型嘅。咁其實咧唔知大家知唔知道今年係興一啲咩微型咧？咁其實咧今年咧係好興一啲咧好 structure 嘅一啲微型，即係好有結構性嘅。咁即係個眉咧係會比較粗啲啦，線條比較明朗一啲啦，同埋咧嗰啲眉毛係一根根好分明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大家喺好多唔同嘅 fashion show 裏邊咧，都見到啲 model 咧已經化咗呢類型嘅眉型啦。咁究竟亞洲人用啲咩方法先可以做到咧？用嘅方法係完全唔同嘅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。你訂閱咗我嘅頻道未啊？係啦，就係咁樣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呢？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咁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見，拜拜。